你想買坦洲最好嘅住宅，一定要睇我哋佳景康城啦，因為咧呢個開發商咧用料同埋我哋嘅交樓標準都非常之 No.1 㗎，包括小區嘅園林每年都會開花結果㗎，我哋嘅小區園林每年都會有花花草草㗎啦。再跟住啦，小橋流水呢個開發商咧最注重係乜嘢啊？風水佈局啊嗱，正所謂一澤二運就三風水啊嗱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大灣區一條龍置業頻道啊！我係阿龍，今日嚟到珠海後花園坦洲住宅嘅天花板啦，10年做一成，佳景康城啊嗱，有3房有4房，點解咁多人呢？過嚟我哋坦洲居住呢？因為坦洲挨住我哋包圍住成個珠海啊嗱，前山啦、拱北啦、下灣啦，仲有南屏啦，仲有上涌啦，成個包圍晒。咁當然佢享受住珠海嘅配套。山姆會員超市啦、華發商都啦、中海環宇城啦，仲有佢本身有自己嘅配套啊，就優越城百貨，仲有呢個開發商第5期有個最大型嘅商場同埋有個5星級酒店啊，但係佢係喺未來嘅4年到5年先落成㗎，到時候咧大型嘅綜合體就 OK 啦，就喺家門前啦，而家賣緊4期，4期嘅戶型咧有89平方3房2廳2個衛生間。106平方3房2廳2個衛生間，同埋127平方4房2廳2個衛生間，哇！呢啲真係一種享受嚟㗎。4期嘅均價咧就15,800到16,500之間，小區仲有樓巴、永東巴士直接翻到香港太子、荃灣、東涌、尖沙咀，每日有8班車。咁包括候車室咧，都係我哋嘅3期嘅後邊啦，係坐住喺度等車㗎。其實真係好舒適㗎。嗱，呢度就係入戶大堂啊！嗱，先入嚟啦，哇！入戶大堂咧，左手邊有埋我哋嘅休閒娛樂啦，平時啲朋友食完飯落樓嘆下茶咁樣呢邊都係有呢個係公共區域嚟㗎。呢個入嚟咧，呢個門口咧就有個攝像頭啦。咁呢度人臉識別㗎。當然啦，嗱入到嚟，哇，6米半層高嘅架空啱唔啱你啊？呢度係冇1樓㗎，從2樓開始計。咁當然啦，係2個電梯。2梯4戶，哇！呢度個環境 OK 嘅啦，再睇睇電梯都係用我哋嘅日立電梯嚟嘅。嗱，入到嚟咧，我哋嘅實體樓啊嗱，我哋電梯有空調嘅啦，哇！呢啲都係家樓標準你所見到，非常之闊落啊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再睇睇嗱，呢邊2個戶型呢個咧就107平方嘅3房，呢個咧我哋先講解下，呢個係1356尺4房。咁127平方，入到嚟咧係有個雙開嘅子母門啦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大廳非常之大啊！呢個大廳咧成4米8開間嘅大廳啊。咁望住前面咧，前面就珠海啦，見到嘅所有高樓大廈都係珠海㗎。咁3號咧就喺我哋嘅左手邊啦，擋住咗個條視線。正前方咧就係我哋嘅前面個嗰啲小朋友玩嘅同埋個燒烤嘅。咁再往前啲2個高樓咧就係我哋華發商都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實體樓啦。仲有咧講解下咧。佢用嘅都係日本 YKK 嘅合金雙層隔音玻璃嚟嘅。咁入到嚟啦嗱，瓷磚用嘅係我哋嘅意大利杜格拉斯啊。咁當然咧呢個背景牆都係有㗎。咁你只需要乜嘢？自己翻嚟買個家私啦，買我哋嘅 sofa 啦，就可以拎包入住啦。再睇睇呢邊咧嗱，入門咧嗱呢個5合1嘅指紋鎖係有埋攝像頭，都係品牌㗎。咁全屋都係有華為系統嘅智能家居同埋配嘅大金空調啊！呢個開發商真係識得抌本啊！咁再睇咧廚房 L 型嘅廚房先從呢個位置嗱，呢個灶台洗衣機嘅都係家樓標準嚟嘅，咁係雙露台設計啦。咁西門子嘅3件套咁洗碗機都有埋真係呢啲係鋼琴漆嚟㗎，歐派嘅廚具鋼琴漆，仲有我哋冷把 Panasonic 嚟即係平時喺度炒煲湯呢度唔會覺得熱㗎。嗱，仲有咧呢個咧，講解先呢個有防撞㗎啦，呢啲都係一個細節嚟㗎。咁我哋再睇睇房間啦，呢間房咧，呢間4房127平方啦，佢總價大概200到210萬之間，咁首期30萬就 OK 嘅，月供大概7000零蚊，啲房間非常之大啊。洗手間咧嗱，呢啲家樓標準，最緊要乜嘢實用啊嘛嗱，呢啲全部包括暖把都有，平時喺呢度沖身咧。暖把都有嗱，呢個都係3開嘅3節門仲有咧呢啲瓷磚係直接到頂㗎。咁你睇下喺呢度
鬥迎春都冇問題啦。咁啊呢啲咧都係家樓標準啲細節嚟嘅啦，全部同你做好埋啊！同埋呢啲櫃呢個開發商真係全部都係細節同你做好埋。咁呢間房咧可能兒童房咧會做得比較細啲，但係飄台係贈送㗎。呢個飄台贈送。呢間房咧就兒童房啦。咁主人房咧做多個，其實咧呢間都係房嚟嘅，但係佢做多個衣帽間。呢個係贈送㗎，呢個陽台保健贈送㗎，都有空調㗎啦，幫你搞埋。全屋嘅空調都係大金空調啊！再介紹下啦，洗手間咧就主人房嘅洗手間。咁飄台呢度啲飄台全部打晒，我呢邊係東南向，望住成個珠海。哇！住喺呢度俾個2米大床。其實咧，如果左手邊有間房仔做衣帽間咧，呢度整個做個大床咧冇問題嘅。講解下啦，呢套咧大概係喺200萬到210萬之間，首期30萬，月供7000零蚊你就可以攞低㗎啦。呢套住宅啱唔啱你咧？真係如果仲有個細節，呢度係全智能嘅窗簾，自動窗簾嚟㗎。呢啲全部都係家樓標準。仲有如果你裝個聲控㗎，你就 OK 㗎啦。呢個系統咧華為嘅系統。如果覺得你阿龍，我要3房得啦，我唔要4房，唔緊要，我哋去睇睇我哋嘅3房啊。3房就係隔離嘅啫，因為佢2梯4戶，呢邊係2個戶型啦。入門咧呢啲包括啲指紋鎖都係㗎啦。咁呢個廚房咧就同剛才個唔一樣啦。剛才呢個係雙開嘅啦。呢啲灶台都做埋㗎，YKK 合金啦。咁當然歐派嘅廚具同埋咧佢呢邊可以做西餐，呢邊係做中餐西門子3件套。咁呢啲洗碗機都有㗎，冰箱位置雙開門嘅冰箱。呢個細節呢啲真係廚房做得比較好㗎。3扇門而家做咗防撞㗎啦，真係入得廚房出得廳堂啊嘛，係咪先？全屋嘅智能系統啦，都係配大金空調啊。咁呢間咧就個廳會細少少，都去到4米開間嘅大廳啦，都係朝南啊。用嘅都係 YKK 合金。不過而家見到啲筒燈都係有㗎啦。咁背景牆都係家樓標準。咁衞生間呢個衞生間同剛才嗰個127平方嗰啲都係差唔多。呢度係106平方嘅3房2廳2個衞生間。咁啲房間咧其實夠晒用㗎啦。啲房間呢間兒童㗎啦，咁隔離間客房都好實用㗎。咁呢間主人房咧比剛才嗰間主人房要大，因為點解咧？呢度咧呢個位置呢個位置係陽台佈建，呢個位置呢度幾個平方都係贈送嘅。仲有咧呢個細節，呢度半開㗎係嘛？全開，即係佢可以諗到好多嘢，在雙層嘅隔音玻璃啊！呢啲咪細節咯。仲有佢有個換風系統，譬如平時喺香港喺澳門咁咧呢度有個換氣系統開住佢，咁啲空氣會流通啦。仲有啲牆布呢個牆布都係家樓標準。不過衣櫃咧，你喺呢度整個 L 型嘅衣櫃就 OK 啦。咁再睇睇我哋洗手間，洗手間咧其實好大嘅洗手間。如果你可以裝個浴缸喺度都得㗎，你自己喺淘寶定製個浴缸就 OK 啦。再感受下呢度都 OK 㗎。空間感非常之闊落。呢套房咧講個總價咧大概喺160萬到165萬之間。咁咧首期22萬，月供就6000蚊左右你就可以攞低㗎。坦洲住宅嘅天花板亦都係家樓標準，有埋大金空調。如果你覺得哇呢套房 OK 嘅，記得右上角有我哋嘅 WhatsApp， 有埋電話㗎啦。咁時間過得真係快，又要同大家講拜拜啦！睇過阿龍嘅視頻，包保你年年行好運啦！我係阿龍，得閒飲茶。